平平啲四圍遊。大家好，我係金仔啊。今日呢就嚟到屯門，咁就食下呢度嗰啲街邊嘅小店啊。咁喺輕鐵何福堂站嗰度落，或者呢搭巴士去到何福堂書院嗰度落，就會嚟到呢條街啦。呢度有間麵包鋪啊，咁我望下有啲咩麵包先。哇，有好靚嘅椰撻喎，咖喱牛肉包都幾吸引啊！咁仲有好多呢啲平時見到嘅包。哇，大麥包呢10蚊一個，都幾抵喎。最後就買咗2個椰撻啊，都好耐未食過椰撻啦。見到咁靚呢，就買嚟試下。咁呢個椰撻呢都係熱噶，咁咬落去呢真係非常正啊！佢嗰個撻皮呢係鬆脆嘅撻皮，佢唔係嗰啲硬身好脆嗰種撻皮，佢係鬆脆嘅。咁食落去呢個撻皮好油油香，而個餡呢就充滿住好多嘅椰絲啊！咁亦都有呢非常濃厚嘅蛋香味，咁溝埋一齊呢真係好好味啊！如果佢嗰個撻上面嗰粒櫻桃呢再大翻啲呢，咁就會更加好啦。我好中意食上面嗰粒櫻桃嘅。之後呢就轉咗入去達仁坊呢條路嗰度啊。呢度有間小店呢，佢嘅網上評分好高嘅，所以專登嚟試下。呢間鋪係食咩嘅呢？咁我就見呢，佢最出名嘅呢係一個越南法包啊！睇佢啲餐牌呢，都有嗰啲香茅豬扒飯啊、牛肉飯啊、撈檬啊嗰啲食嘅。咁但係我哋就當然試下佢最出名嘅越南法包啦。咁我哋就嗌咗一個呢香茅豬肉法包。我哋嗌咗呢個包之後呢，都等咗一陣間先有得食，因為佢嗰個包呢應該係新鮮再烘熱嘅，咁所以我哋攞起呢，雖然隔住個紙袋，都覺得係熱辣辣嘅。咁佢亦都呢將個法包呢切咗做2份嘅，咁食起嚟呢就方便好多啦。咁呢個法包入邊有啲咩嘅呢？咁我見到呢就係有啲豬肉啦，咁有啲好似係芹菜，我都唔係好識分，好似係一啲菜類，仲有啲蘿蔔絲喺度。另外仲有青瓜啦，同埋有啲肉碎。佢嗰個法包入邊呢都塗咗牛油嘅。咁咬落去呢，呢個法包呢係熱嘅，同埋外面呢就好脆嘅，咬落去呢嗦嗦聲啊！咁入邊呢就係軟熟嘅。咁佢包住啲餡呢係有好多種好豐富嘅味道啊！咁佢嗰個香茅豬肉呢係醃得好惹味啊，充滿咗香茅嘅味道啦，而且佢嗰個豬肉呢係有少少燒烤嗰種味道啊，咁亦都有好多嘅肉喺度，感覺到一啲好香濃嘅肉味啊。咁佢又有啲青瓜喺度，令到個包呢又唔會好流。再加上一啲呢係醃咗嘅蘿蔔絲啊，即係有啲酸酸甜甜嗰種呢，咁令到個包呢個味道更加之豐富，非常好味啊！另外呢就加10蚊呢，就嗌咗杯粵式凍咖啡啊！咁呢杯凍咖啡呢，如果就咁嗌呢，就係15蚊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嗌咗個包再嗌呢杯咖啡呢，就加10蚊。咁就唔會係好大杯嘅啫，細細杯咁樣。飲落去呢，呢杯咖啡呢都好香濃啊，就有啲似我喺越南飲嗰種咖啡味道，好似加咗啲椰糖咁啊！好香，但係呢又唔會好甜啊，唔錯。
食完之後呢，就行過咗條天橋，諗住去新墟街市嗰度行下。咁啊，聽聞呢個新墟街市出名呢係啲嘢好平啦，又正啦。咁啊，入去望下先啦。咁其實我對於呢啲餸菜嘅價格都唔係好熟啊。咁樣平唔平呢？120蚊有2隻有膏蟹，好似幾好喎。呢條老鼠斑呢，有啲似我上次去稻香食嗰條魚啊。有啲九節蝦，68蚊斤。又有啲青蟹喎，100蚊2隻。咁啊，有啲蠔，呢啲扇貝40蚊有4隻。花甲王，有啲鮑魚啊，100蚊一份喎，都幾多隻。有啲魚仔、烏頭，40蚊一桶台山蠔喎。呢度扇貝40蚊5隻喎。後尾睇到啲海蝦38蚊斤，基圍蝦又係38蚊斤。咁我問咗屋企人，就話買海蝦啦。咁我買咗1斤海蝦，有幾多隻呢？我諗都有20幾隻啊。咁我出咗嚟出邊呢，都有好多攤檔啊，有去供下先。哇！啲火龍果20蚊份，20蚊個西瓜，8424西瓜係甜嗰隻西瓜嚟喎。20蚊個真係好抵啊！不過咁重，都係唔買啦。呢啲10蚊3紮好似幾抵喎。又過嚟呢邊行下先。我行下呢，見到有一檔呢，話20蚊3磅喎。咁啊裝下咩嚟？好多人去買啊！20蚊3磅荔枝喎。唔知係咪臨收工就平啲啦？買返20蚊嚟食下先。呢度有3磅荔枝，好似咁少咁嘅，不過都幾靚。返去磅下，真係有1點幾公斤喎，都幾足稱啊！係糯米糍嚟嘅，都幾大粒。屋企人呢急不及待試下，真係幾鮮甜喎。阿媽用啲酒嚟呢煮咗啲蝦，都有一大碟。啲蝦都幾大隻，剝嚟試下先。一路剝呢，一路滴汁啊，真係好鮮味啊！鍾意我條片嘅朋友，歡迎你訂閱、讚好、加評論啊！感謝你哋嘅支持啊！